天文台喺清晨5點40分發出今年第一個3號強風信號，本港風力將會有所增強。天文台話今日內改發更高信號嘅機會唔大。位於南海北部嘅熱帶低氣壓呢，就係集結喺香港嘅西南約240公里嘅，預料呢向北或者係西北偏北移動呢，時速約20公里呢，就大致移向廣東西部嘅沿岸嘅。咁按照而家嘅預測路徑，熱帶低氣壓呢會喺下晝呢初段嘅時候呢，就喺廣東西部登陸，並且係香港以西呢約150公里左右掠過㗎。咁隨住呢個熱帶低氣壓呢逐漸接近呢，本港呢會有狂風驟雨啦。由原來吹東風呢，就漸轉吹偏南風啦。3號強風信號呢會喺早上維持嘅。教育局宣布，由於3號熱帶氣旋警告信號現正生效，幼稚園、肢體傷殘兒童學校同埋智障兒童學校今日停課。另外，社會福利署宣布，由於發出3號熱帶氣旋警告信號，社署勸喻市民唔好送仔女或者屋企人到幼兒中心、長者服務中心或者日間康復服務單位，包括庇護工場同埋展能中心。不過，各個中心仍然會繼續開放俾有需要人士。